跟蹤偶遇，這晚在跟蹤偶遇，心中被他兩個極點不定調還跟他計價，新鮮的冷風不准吹起他。Hello， 大家好，我係惠州房地產經紀人 Jason。Hello， 大家好，我係惠州市民王招賢。呢一期咧，我哋嚟拍翻一個惠州澳頭嘅豪宅。呢個豪宅咧叫做龍柏花園。咁我哋依家咧嚟咗佢門口嘅一個商業咯。呢個南灣購物廣場，我哋可以睇得到咧，映入眼簾咧係一個大商業啦。呢度有沃爾瑪KFC 仲有好多嗰啲上市嘅品牌咯，有奶茶蜜雪冰城仲有對呢個瑞幸咖啡冚唪唥都有嘅。係啦，呢度仲有香港嗰啲金樂福嗰個金色珠寶全部都係上市品牌嚟嘅喎。呢個咧就係家田麵包咯。大家好。好，我哋睇得到啦，門口呢啲呢個商業咧非常之成熟，係啦，衣食住行食嘢買嘢四周圍啲居民咧平時間行街都係嚟呢條街行嘅，係啦，呢條步行街。好熱鬧，你睇而家陸陸續續好多人啦，係咪？哇，越嚟越多人，陣間落班嗰陣時更加多啊！係啦，特別係晚上嗰陣時咧，四周圍啲落班嚟呢度行街啊！你睇嗰度嗰個黑谷嗰度買嘢都係排隊嗰度喎，係喎，嗰度都係排隊買嘢㗎啦。呢度真係下邊咧呢啲鋪頭全部都租晒出去啦喎。係啊，哇，真係好，呢度好熱鬧嘅喎。係啊，藥店衣食住行食嘢仲埋啲奶茶乜都有啊。呢度仲有一個即係幸福社區廚房。呢啲咧就係即係現炒嘅，即係嗰啲快餐式嘅啦。係中餐。係啦，平靚正。中餐、西餐都係有喎，係啦，仲有麵中意食麵食粥都係有嘅。係啊，食牛肉麵啦，國福都有㗎，乜款式都有，係啦。仲有霸王茶記呢個喺大陸呢邊都係品牌嚟㗎喎，好受歡迎嘅喎。係啦，仲有對面咧呢一排咧都有茶餐廳啦，係嗰個天喜茶餐廳正哥茶餐廳係啦，呢啲都係好多人中意食嘅。正哥茶餐廳好似24小時㗎係嘛？哦，嗱呢對面咧行去嗰度即係嗰度嗰條行過去咧，嗰度仲有一個農貿市場即係嗰度咧乜都有得買啦，家禽海鮮你知啦，牛肚即係就係唔缺海鮮新鮮嘅海鮮即係。仲有坐車又方便喎，門口就係公交巴士喎。係啦，坐巴士咧，坐公交209去惠陽高鐵去嗰個大亞灣汽車站係啦，都有嘅。係啦，有個班次咧，你睇嗰度203嗰度有公交車站，幾分鐘就一趟車嘅。你睇下206B、209坐車喺呢度咧就好方便下啦。去深圳、去惠陽淡水都 OK 嘅。好，咁咧依家我哋去嗰個小區睇下先。好 ，OK。好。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屋苑噶啦，即係嚟呢度咧就係咪呢個龍柏花園？龍柏花園即係咪嘅係結雪即係我哋而家即係嚟到度，我哋行入去揀一揀好嘛？咁龍柏花園咧呢個屋苑佢成個小區咧總共有27棟嘅，高層咧係有10棟，呢啲跌碎咧係有17棟咁咧佢呢個安全質素都好高嘅，人車分流咯，係啦，好，咁依家咧我哋入去入邊睇下先。好 ，OK。好，咁依家咧我哋嚟到呢個示範單位啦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係下跌單位嚟嘅，可以睇得到佢呢個建築面積咧係172平米，上下2層嘅，3房2廳，3個衛生間嘅，咁入嚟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藥護花園嘅啦。我哋可以睇得到呢個花園都幾闊綽下嘅，大概咧都有20幾個方咁啦，喺中間呢個隔斷。呢個咧係一個端頭位嘅，咁朱可怡我哋上次睇翻嘅好似都係呢套咧，最受歡迎嘅啦，好多朋友都喺度話呢個戶型咧，佢好實用嘅，
咁啊，我哋鏡頭咧可以入嚟呢度睇下先咯。係佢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大門入戶啦。入嚟咧就係連接佢個呢個客廳，係花園入嚟就係佢呢個屋苑嘅客廳啦。咁啊呢個客廳咧嗰個開間都非常之大下嘅，大概咧都有佢呢個闊咧大概都有4米幾咯，4.5米左右。呢度係5.1米啊。咁啊佢呢個開間加埋呢度係餐廳啦，加埋餐廳嘅話咧，呢總共呢個面積咧就去到差唔多有40幾個方啊，50個方。係啊。呢個長度咧都要7.5米嚇，即係呢個長度就7.5米，即係呢個開間咧就5.1米嚇，就5.1米。呢個層高都幾高下嘅，差唔多係去到3米嘅層高。係啦。好，我做咗吊頂啦，大家都可以搞得到嚇。就佢呢度啊，睇電視啊，呢個距離都非常之 OK 嘅，係啦，好闊綽。咁啊，佢呢個示範單位咧，佢係開發商係自己裝修嘅。咁啊，佢呢個收樓呢邊都係搭埋裝修咯。呢啲各種嘅呢個風格啊，做咗啲鏡櫃啊，同埋啲呢啲木板呢啲啊，都係自己嘅裝飾品嚟嘅。係啦，呢啲都係節前長品嚟嘅。係。呢啲都係節前長品，呢啲咧就係做咗一格一格呢啲茶色嘅玻璃。呢度咧就係大理石嘅嚇，呢個背景牆咧就係大理石嘅。呢個香日式嘅，呢個係香日式嘅，即係電視啦。即係佢呢度成個格局咧都係即係深棕色咁樣啦。成個格局都係深棕色嚇，佢呢啲咧都係節前品嚟嘅嚇，大家都可以搞得到嚇。嗰啲款式即係睇上嚟咧都幾高雅噶嚇。而家咧都仲有其他人喺度睇緊嘅啦嚇，其他店睇緊啦。佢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長方形嘅大餐台啦。咁啊呢個餐台咧都可以坐到4個6個都 OK 嘅。係啦，都冇問題嘅。咁餐廳呢邊過嚟咧，佢係一個樓梯可以上2樓嘅啦。咁啊樓梯呢邊過嚟咧，佢有一個細房間啦。呢個細房間咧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客房、BB 房都 OK 嘅。呢個係一個多功能嘅一個房間啦。咁啊呢度咧仲有一個窗門咯，窗門睇翻出去咧，仲有一個贈送嘅花園。咁啊呢個咧佢呢個做咗一排嗰啲呢個吊櫃啊，或者係放啲裝飾品嗰啲啊，一排咧都係自己定製嘅嗰啲大理石，係呢個板都係大理石啊。下邊咧仲有好多嗰啲收納櫃係下邊嘅，一格一格可以放好多嘢嘅。係啦，咁啊呢個收㗎啦。佢設計咧做成一個書房嘅，不過咧你可以做成 BB 房啊，客房都 OK 嘅。係嘅。咁啊呢邊過嚟咧，佢係一個隱藏式嘅一個好得意嘅呢個小嘅洗手間咯，公共洗手間。佢贈送咧都係做咗一個馬桶啊，一個洗手盆咯，呢個就比較緊湊啲。係啦，因為係上邊都仲有2個大噶嘛。係。仲有呢度咧，佢做咗一個可視對講機嘅，就可以連接出邊你朋友過嚟啊，就可以通過呢個視頻咧可以聯繫到你嘅。呢個廚房好大喎。係呢邊過嚟咧就佢廚房啦。咁啊呢個廚房咧佢做嘅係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咯。呢個空間咧大概都有去到6、7個方咁啊，差唔多係一個小嘅房間嘅空間啦。咁啊都中規中矩咯。佢收納嗰陣時咧都係帶埋呢啲一個配套嘅吊櫃啊、抽油煙機啊、呢啲煤氣爐啊，仲有消毒櫃啊，仲有呢啲灶台嘅呢啲櫥櫃，呢啲冚唪唥都係有嘅。係啦，地櫃咯，呢啲係。呢啲地櫃都係有嘅。咯，係吊櫃、地櫃都係。收納空間非常之大嘅，可以放好多嘢。係啦，喺呢度洗菜咧，呢度都有窗啊嚇，即係光線好足嘅，都唔使話。呢個陽光開揚嘅。係啦。呢啲插座啊，都係準備好嘅，喺呢度光飯啊、電飯煲嗰啲都係。嗱呢度咧都仲有一個啊，即係呢啲收納嗰啲，即係仲有呢度咧。佢做咗一個雙入式嘅呢個雪櫃。雪櫃係啦，上下2層都可以放好多嘢嘅。係一式嘅。
即係咁樣睇起上嚟，就如果唔覺你都睇唔出係一個雪櫃呢個咁樣。隱藏呢個隱藏式嘅，非常之美觀咯。上邊仲有一個收納櫃，空間好充足。係啦。咁呢度咧仲有一個門，即係有後門嘅嚇，呢度都可以開得到嘅。呢個咧就係佢後門咧，就贈送一個小陽台咯。係啦，出嚟咧，平時間可以喺呢度種啲呢度送到個4-5個平方啦，4個半平方啦，即係咁樣啦。咁大一個地方啦嚇。咁呢度咧你可以晾衫啊，或者係種啲花草啊，啲綠化都 OK 嘅。咁下邊咧你可以睇得到啊，呢度咧係落佢嗰個車庫咯。係啦，就係呢度呢個門咁啊，人車分流嘅，就車庫直接入戶嘅。咁有咩好處咧？就佢呢個如果出邊咧大風大雨嗰陣時咧，就唔使擔心話淋濕咗咁啊。係啦，好，咁呢度咧，我哋睇完之後咧，入呢度可以連接上2樓。上2樓架一架先，係啦。嗱，佢呢度都係做咗呢啲嚇咁樣嘅，都係一個裝飾啊。係啦，睇起上嚟都 OK 嘅嚇。呢啲係大理石一直到頂嘅嚇。係。做咗一個玄關咁樣嚇，成個大理石嚇。呢個樓梯睇起上嚟都 OK 嘅。個品牌就唔一樣啊。係啊。做得幾靚。係啦。咁呢度上嚟咧就到一個第2間睡房啦。係啦。呢個房間咧都係做嘅一個 BB 房啊，單人房咯。就可以擺翻一張1.2米到1.5米，其實2米嘅床都可以放得落，不過佢兩邊咧擺咗啲床頭櫃咯。係啦，其實呢度擠個1.5米嘅床，1.5米半個床，其實拆咗一個床頭櫃咁仲好啦。都好闊呢邊咧就擠咗2個床頭櫃咁樣。咁又係啦，嗰度一個學習台，嗰度個飄台。呢度咧佢贈送利用得好好啊，上邊咧係可以坐嘅，下邊咧又係做咗啲儲物櫃啦。咁呢度咧佢做咗一個書台，小朋友喺度做功課學習都 OK 嘅。仲有呢度咧，佢做嘅一個大窗門咯。呢個窗戶咧睇出嚟都係朝南向嘅，睇嗰個前花園啦。嗰上邊都係收納櫃嚟㗎嚇。係啊，呢上邊都係收納櫃。係喎，啲上邊都係收納櫃。呢個利用率真係好高喎。上面都係收納櫃嚇，呢度有一個咧就係亦都係收納櫃、衣帽櫃咧，即係到頂㗎嚇。係啊。哇！呢邊過嚟咧，佢呢個過道呢度都利用起嚟喎，可以放翻張呢個茶台飲下茶啊。係啦，呢度咧做啲吊櫃，可以擺翻啲書啊、裝飾品啊。係啊，即係睇你自己點樣利用咯。呢度地方係夠大嘅，如果你可以做埋嗰啲收納櫃都 OK 㗎。可以，即係屋企多嘢，可以擺好多嘢嘅，係咪先？係啊，一個屋企點都要好多嘢㗎啦嚇，即係睇你自己點樣利用，即係地方係咁大。咁呢度過嚟咧，又係一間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就比下邊嗰個要大好多啊，乾濕分離。呢個大概咧都有3-4個方咁咯，即係200斤嘅啲大肥佬喺度沖涼咧，都唔會好壓抑嘅，都好闊綽下嘅。咁呢度咧都係做咗一排嗰啲乾濕分離，可以防止嗰啲水突出嚟。呢度咧做咗一個馬桶嘅洗手盆啦，下邊咧都係啲儲物櫃啦，仲有呢個鏡櫃，個空間都非常之大下嘅。所以呢邊入嚟咧，主人房有咩特色啊？呢個睇下。哇！呢個好大喎，呢個好大嘅洗手間，仲有浴缸添啊！嗱，呢個浴缸真好大嚇，真好大隻，你都夠㗎嚇。你睇我呢個又好大嘅，幾大隻？睇到想落去沖翻個涼係咪啊？呢啲沖涼即係泡澡啊，真係冇得彈。佢呢啲都係呢出邊煲呢啲都係大理石㗎呢啲咧都係嚇，都係用啲大理石嚇，呢啲就係浴缸嚟㗎啦嚇，成個都係配套嚇。呢啲咧就係一張台嚇，就係咁樣嚇。哇！仲有2個洗手盆喎。係啊，2個洗手盆。真奢侈喎。係啊，呢個馬桶咧就係即係細咗啲係咁樣嚇。即係大少少都 OK 嘅，都夠位嘅。睇你自己咯。呢個空間都好大啦。係啊，呢個空間好大啦。嗱，好大嚇，係咪先？呢度都仲未咩嚇，即係。呢個洗手間都有差唔多5-6個方啦。有啊，差唔多一間房咁樣啊。係。真係嗱呢啲。裝飾啦，各方面啦嚇，仲有抽風機喎，唔使擔心話啲入邊空氣好谷嗰啲啊，係啦，都好通氣啊，係啦，都係做齊嘅啊。係，咁入嚟咧就佢主人房啦，呢個套房嚟嘅，
我哋係可以睇下呢個空間咧，非常之大嘅，差唔多包埋洗手間咧，呢度開間都有去到差唔多17到20幾個方啦，仲贈送一個陽台啊，我哋可以睇得到呢度咧，佢又擺咗一個1.8米嘅大床，兩邊咧仲有一個呢啲床頭櫃啊，擺咗床頭櫃咧，呢個空間仲有咁大喎。咁呢邊咧就擺咗一個梳妝台咯，呢個非常闊綽，可以放好多嘢嘅，擺埋啲化妝品啊，平時間咧自己太太喺呢度係打扮得好靚嘅。其實佢呢啲真係做得好啦。呢邊咧就係梳妝台嚟㗎啦，呢邊咧就係雙人式嘅一樣係電視喎，係啦，可以邊瞓覺咧邊睇個電影啊，睇下新聞喎。係啦。呢啲咧都係一樣嚇，即係嗰啲大理石嚇自存長板，呢啲都係做咗自存長板嘅嚇，都係咁樣噶啦嚇。就呢度仲可以瞓覺嗰陣時仲可以坐一坐先嚇，呢度都 OK 嘅嗱。同埋呢度咧就係一個倉噶啦嚇，就係一個呢個陽台，係陽台係。嗱，呢度仲有一個陽台㗎啦，可以感受下。係啦，咁樣出去呢個陽台咧都要差唔多成4個半方嚇，4個半方嚇。有啦，有五個方都有啦。係啦，即係4個半方。而且咧，佢呢度仲未托出去添啊！如果呢個移出去咧，呢個陽台就更加闊啦。呢度係可以移出去嘅，係啦，係可以移出去嘅，即係地方係咁大，睇你中意點樣利用下。係啊，下邊咧可以種埋一排嗰啲花，種埋啲花花草草咯，更加靚啲。係啦。咁呢度睇出去咧，就睇你1樓嘅花園啦。係啦，啱啱睇到就係咁樣啦。呢個真係好正，幾靚嚇，好實用啊！呢個戶型。係啦。我哋而家咧睇完呢個咧，我哋上去睇上碟啦，好嘛？好 OK， 我哋上去上碟嗰個面積仲要大添啊！係啦，依家嗱聲去睇下先。OK。Hello， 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上碟別墅啦。呢個上碟咧係170平米嘅，咁呢度咧佢有一個樓梯上去嘅，呢度咧係贈送一個車位啦。咁咧佢仲有車庫可以直接上去噶。就唔使擔心話每次都要行樓梯咯。佢呢戶唔係一個車位，係2個車位。係，兩邊都有車位。係啦，係。跟住我哋上去隔一隔先嗱。行樓梯就比較好啲咯，步步高升啊。係啊。升官發財。好，咁依家咧係上到嚟呢度示範單位門口啦。咁下邊咧可以睇得到2個車位咧，佢係兩邊係有2戶嘅。就一戶就一個車位啦。呢度咧係佢個平面圖可以睇下啦。170平係做咗呢個開間係做咗4房3衛嘅2廳，仲有陽台都非常之闊綽。咁入門呢度咧都有個收納空間，到時咧你可以做啲鞋櫃啊或者係吊櫃都 OK 嘅。佢入到嚟呢邊就係一個廚房。入門呢度咧係廚房。哇！呢個廚房好大嚇，呢個廚房係一個 U 字型嘅嚇，好大嘅。呢度咧啱啱對住呢個窗嚇，即係咧光線都好充足啦。同埋咧佢呢邊咧都係做咗好多收納櫃嚇，即係嗰啲收納櫃嚇，即係呢啲有吊櫃啦嚇，都做齊嘅嚇。呢啲係抽油煙機啦，煤氣灶啦，大理石灶台啦，同埋呢個消毒櫃啦，同埋烤爐都有嘅嚇。嗱，烤爐嚇，大家都係配齊嘅嚇。就係咁樣啦嚇，下底收納櫃，呢度就係一個雪櫃嚇，呢度係放一個雪櫃嚇，放一個雙入式嘅呢個雪櫃空間啦。係啊，呢邊都係。係上邊開嘅。係啊。嗰邊。好，下邊慢慢呢邊可以睇下個空間都非常之大下嘅。係啦。咁下邊呢啲呢啲櫥櫃啊、吊櫃啊，非常之大呢個空間啊！呢個廚房好大嚇。OK。係啊。好，咁呢個廚房過嚟呢邊咧，就佢隱藏咗一個洗手間啦。同1樓嗰個下碟一樣嘅。呢個洗手間咧，佢就未做嗰個沖涼間啦，因為1樓咧主要係我哋活動空間嚟嘅，就一個馬桶啊、同洗手盆啊、鏡櫃同埋啲收納櫃咁啦，非常之實用嘅。係啦。好，咁呢度廚房過嚟呢邊咧，就佢一個大廳啦。嗰個餐廳呢個做咗一個差唔多應該有2米幾一個大餐台啊。
坐6個7個人都 OK 嘅。呢個餐廳同呢個客廳咧，呢個開間應該都去到差唔多60幾個方啦，好大下嘅，60、70個方都有啦。係啦，佢啲開間咧就比下低開間咧要闊啲嚇。呢度個開間咧就有6米1嚇，即係個開間就有6米1。如果呢度個長度咧就去到8米啦嚇，到呢個門口嗰度入，即係到呢度就要8米啦嚇，即係呢度到呢個地方就要8米嚇，即係咁樣嚇。咁呢個闊咧睇起嚟都有差唔多4.8米到5米幾啦。喺呢度呢個開間6米1。係睇嚟好闊啦。咁呢個睇電視咧就唔使擔心話近視或者你做一個嗰啲投影睇電影都 OK 嘅。係啦，仲有啲層高都 OK 都幾高下，因為佢做咗吊頂嘅。係啦，咁呢啲咧就係香咗啲大理石啊，佢呢啲比下低嗰啲下低咧就係自存牆板啊，係裝修仲高端啲。呢啲大理石加咗啲金邊係金邊，就睇嚟就比較好睇啲。高級啲嚇，就係咁。呢度就係咁樣啦。咁呢度客廳出嚟咧，都係一個贈送面積陽台嘅空間啦。可以睇得到咧。咁呢個空間咧就大概同下邊差唔多，都係5、6個方咁。係啦，係。呢度差唔多。出邊咧係一樣嘅，都係睇埋花園咯。係啦，同埋下底又係啱啱睇到嗰個花園咯。係上下疊數咁啊，係咪？係咁樣嘅。好。咁依家咧，我哋上2樓睇下。好，上2樓睇一睇下。佢呢邊咧都係做咗嗰啲自存牆板嚇，即係靠沙發嗰啲背景咧，真係做咗嗰啲自存牆板啦嚇。咁到時裝修，如果係每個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嚟裝修咯。係啦，佢而家就係咁做噶嘛。哇！呢個樓梯設計都幾好啊。係啊。佢唔會話好壓抑啊。係啊，好舒服啊。係啦。咁呢度上嚟之後咧，就係佢一個套間啦。呢個套間咧，呢度都係贈送一個洗手間嘅。呢個洗手間都好大下喎。呢個洗手間好大。都差唔多有去到4個方咁啦，都係乾濕分離咯。呢啲花灑呢啲乾濕分離，呢個隔斷馬桶智能馬桶仲有呢個洗手盤鏡櫃儲物櫃，呢啲都係中規中矩呢個標配嚟㗎。真係空間真係好大嘅。係啦。咁出嚟咧就係佢嘅一個睡房空間啦。佢呢個床咧都係擺咗一個1.5米嘅大床咯，兩邊仲有床頭櫃都幾 OK 嘅。咁呢度咧贈送一個好大嘅飄台係啦。下邊咧又可以放埋好多做成嗰啲儲物櫃，都 OK 嘅。咁呢度咧都係佢嘅衣帽櫃啦。個衣帽櫃咧佢可以做出嚟少少，就可以擺埋更加多嘅嘢啦。不過咧，佢依家嘅空間都好大啦，夠晒用啦。即係地方係要咁大啦，即係第時你中意點樣利用都 OK 噶啦嚇。係。就係咁樣啦嚇。呢個地方。呢個推拉門嚟嘅。推拉門嚟嘅，係。咁跟住我哋行出去隔一隔先。嗱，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嚇。都係一間套間嚟嘅。一個套間嚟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咁我哋先去衛生間隔一隔先啦。好。嗱，呢個衛生間咧，佢都係主人房嘅衛生間咧呢個都係好闊綽佢真係做咗隔斷啦同埋呢啲材質咧都係好正嘅嚇。呢啲材質都係真係 OK 嘅嚇，材質好靚嚇。同埋呢度就係花灑啦咁樣啦嚇，即係擋水條啦，同埋嗰個隔斷啦。嗱，呢度咧就係一個馬桶啦嚇，智能馬桶嚇，即係咁樣啦嚇。呢度咧就係一個洗面盆啦，呢啲都係標配啦嚇，即係啲好大個鏡仔啦，嗰啲燈飾啦，成個打起上嚟都好高雅嚇，即係咁樣啦嚇。呢度就係一個推拉門啦，跟住出到嚟即係呢個睡房區嘅啦，就係咁樣。咁睡房區咧，佢都呢個空間非常之大下嘅，可以放佢依家係擺咗1.8米嘅大床咯。不過如果你想更加大啲咧，擺2米都 OK 嘅，因為佢兩邊床頭櫃，仲有呢度仲有好闊嘅地方嚇，大家可以隔一隔啦。仲有好闊嘅空間嘅。即係一個人企喺度咧，都仲係企得到嘅嚇。即係呢度你擺個1.8米、2米嘅床都 OK 嘅，都唔會覺得屈窄，係啦。即係佢而家咧就係一個擺
即係擺住俾大家睇下，隔一隔啫嘛啊。哇！佢呢度咧做咗一個大嘅衣帽櫃喎，兩邊啊空間真係好大喎。係啦，可以擺好多嘢。係啦，呢度幾多嘢都夠地方擠啦。係啊，唔單止兩個人啊，4、5個人嘅衫都放得落添。係啦，哇！呢入邊仲有好多嗰啲儲物空間啊，真係好闊綽嘅。係啦，係啦，仲有咧，佢中間有一個呢度咧又可以擺翻一個電視咯。就喺度。要係一樣一個鄉下式嘅，即係鄉下式嘅。係雙人式。係又唔會佔空間咯，真係設計得好好啊。係嘅。咁啊呢邊咧，佢除咗呢個大嘅衣帽櫃咧，佢呢邊兩邊呢度咧做咗一個化妝台啊，梳妝台，係都好闊下，大概有1米、1.2米、1.3米咁啊，好闊嘅。咁啊呢邊咧，佢呢個玄關呢度咧又做咗一排嗰啲吊櫃啊，可以擺埋好多嗰啲藝術品啊。下邊咧仲有呢個收納櫃啦。係啦，可以放好多嘢嘅。同埋呢度咧仲有一個陽台嚇，即係同下低一樣嚇。係喎。呢個陽台咧仲比下低仲闊啲啊。睇下，感受下。嗱，呢度咧感受，呢度仲比下低仲要多1個半平方咁樣啦嚇，即係1個半2個平方咁樣嚇。嗱，呢度仲闊綽啊，即係呢度咧就差唔多要米六咁樣啊，開間要米六啊。唔止噃，2米幾啊，2米幾。呢個。呢個開間呢個面積咧就大概有7個方咁啊，6、7個方。有啊，差唔多一間房咁啊嚇，係啊，咁樣啦嚇。咁咧佢上邊仲有一層喎，呢個上跌咧佢有3層嘅，下跌係2層，上跌3層啊。咁我哋會做上去隔一隔。佢呢個設計咧4房，3個衛生間，所以咧呢個空間非常之大，最適合咧嗰啲大家庭咯。喺屋企咧 ，BB 比較多，適合嗰啲4代同堂一齊住。好，咁啊呢啲樓梯上嚟咧，呢度其實都係一間房嚟嘅。係啦。如果屋企人比較少咧，你就將呢間房做成書房，或者客房都 OK 嘅。係啦。咁佢隨時都可以改成房間嘅。你睇下呢度咧做咗一個贈送一個飄台面積。係啦。呢啲就係一個收納櫃啦嚇，係嗰度就係擺工藝品嗰啲啦，係啦。收納櫃啊、衣櫃都 OK 嘅，其實佢哋多功能嘅。係多功能房啦，一個。係咁啊！呢邊咧又有咁大一個呢個衣帽櫃喎，真係空間好大喎。哇！至少放幾個人嘅衫都 OK 喎。係咯，真係啊。呢度咧仲有一個細細嘅梳妝台啦。真係好靈活。係啦，空間好大。過去嗰邊睇下。好嘅。哇！呢間先係主人房喎。哇！呢間套房，主人房真係正啊。呢間真係主人房，係套房嚟嘅。好，我哋呢度先睇下佢呢個洗手間先。哇！2個洗手盆，2個馬桶，唔係馬桶，呢個係呢個小便池嚟嘅啊。最靚嘅就係佢呢個浴缸啦，真係。天氣熱嗰陣時咧，就喺度沖下涼啊、浸下水啊，真係好舒服嘅。呢個開間大概都有5、6個方咁啊，好大下嘅。話Joey，佢呢個主人房咁大嘅，大概幾多個方啊？佢呢度啊，佢呢個就犀利咯，呢度有有加埋嗰個廁所有30個方啊。30個平方。係好大喎。30個平方啊。咁啊呢度咧，佢都係擺咗一張1.8米嘅大床啦，仲有一個坐嘅空間。其實佢呢個都可以擺翻個2米嘅大床都綽綽有餘啦。兩邊放咗個床頭櫃之後咧，仲有好闊嘅空間啦。係啦。仲有咧，佢呢度又係非常之利用啊！呢度係係啦。呢個真係即係啲佢可以做成嗰個衣帽間，但係咧佢個衣帽間咧係做咗喺呢度嘅，做咗，佢隱藏咗喺呢入邊。係喺嗰邊啊，就啱啱我哋去嗰度就係衣帽間嚟嘅。其實佢喺對面嘅，對面嗰度做成咗一個大嘅。係啦，呢邊就係衣帽間。係啦，因為主人房冇必要做咁多櫃啊嘛。其實咧，佢呢度咧，佢係一個多功能啦。如果你屋企人多咧，你對面做一個獨立嘅房間都 OK 嘅。如果人少咧，你就兩邊加埋起身，做一個大套房。
咁啊呢個舒適度就咁高啦。係啦，佢而家咧呢個樣板房咧，佢真係做咗嗰啲軟包啊，呢啲軟包都係加咗啲金邊啊，金碧輝煌嚇，呢啲都係加咗啲金邊啊，軟包嚇，檔次好高下喎，睇起上嚟好舒服。嗰啲材質冇得講啦，係咪先？大家都同埋咧都係做咗一個大窗戶啊，係啦。同埋咧，你有冇睇到啊？佢呢啲窗戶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嚟㗎。係啊，雙層嘅。就出邊咧啲小朋友喺度玩耍咧，你入邊就冇咩噪音嘅，就唔使話好嘈啊，聽唔到嘅。係啦。好啦，咁啊依家咧，我最想去睇下咧，就呢套戶型嘅，佢4樓啊，四樓贈送一個天台嘅，我哋去感受下先。好，去隔一隔先，冇。哇，兩邊喎。呢度咧就同下邊嗰個主人房嘅空間一樣大咯，去到差唔多有40幾個方啊，45個平方啦。係嗱，45個平方，哇，贈送咁多，你話靚唔靚？喺呢上邊咧做啲 BBQ 啊、燒烤啊，生活真係好快樂。係啦，哇，好靚！呢度好靚嗬，好正。佢嗰度仲有一個對面咧又有咁大一個花園喎，係啦，贈送2個天台花園。哇，呢邊咧面積都係有30幾個方咯，差唔多25到30個方啦，咁樣啦，比嗰度細咗啲。哇，兩邊加埋起身真係好實用喎。呢個上帝真係好大嘅，係啦，唔怪得啦。上次嗰個客戶一直喺度問，仲有冇上帝？仲有冇上帝？有啊，而家要上帝，抵人哋隔咧。但好多人都係覺得呢個上帝咧，比下跌咧仲要比較大咯，好正咯。係啦，即係睇個人需要，睇個人嘅即係需要咯嚇。每一個人嘅需要都唔一樣嘅嚇。咁啊，開發商咧呢度都係包埋裝修嘅，裝修嘅要求咧可以根據你自己嘅要求嚟減嘅。即係就25萬啦，係咪啊？係，即係裝修款就係開發商咧係就係送20幾萬裝裝修嘅標準，上跌咧30幾萬嘅裝修標準。係啦。如果你覺得唔滿意，仲要升級嘅話咧，你仲可以自己加錢咯。係啦。本身裝修呢啲咧就係簡裝、精裝、豪裝。每一個人嘅需求唔一樣，每一個人要求唔一樣嘅，係啦。係。我咧就中意簡簡單單啦，就係咁樣啦。係豐儉由人㗎嘛，有啲人中意豪華裝修咧。係啦。每一個人嘅需求唔一樣，係。係啊。哇！呢個真係話呢個上帝真係犀利喎，咁多房，要送咁多個地方。同別墅差唔多咯喎。係啦，呢啲仲係別墅㗎嘛，差唔多。係啊。係啦。個空間真係好大喎。係啦，就係一個別墅咁樣咯。佢同埋咧，仲送多個陽台啦，嗱係咪先？嗰喺度送多個陽台嗰上邊，佢仲送多個呢啲陽台啦，就係。係。好 ，OK， 咁啊咧，我哋睇完咗呢個下跌同埋上跌，呢兩個戶型咧喺呢個和記黃埔呢個物業當中嚟講咧，都係賣得好好嘅。好多大陸啊、香港啊、港澳台啲人士咧嚟呢度大陸睇樓咧，都話要嚟呢個龍柏花園睇下先，對比下。係啦，係。咁啊，呢兩個單位咧，一個下跌咧係170伙。170平嘅，3房3衛2廳1廚，佢都係帶埋裝修嘅，係，仲有一個車位，係，加1萬咧係贈送一個車位嘅，咁啊下跌咧佢嘅首期咧係22萬嘅，月供咧先至5000幾蚊就可以搞掂晒嘅啦，加1萬蚊咧仲贈送一個車位啦。係啦，咁啊咧，嗰個車位好似仲要咩房產證咁樣喎，即係好似個證嘅喎。佢有產權嘅喎，有產權啊。紅本嗰啲喎，唔係話嗰啲合同合約嗰啲喎。佢係有紅本，以後咧可以出讓嘅喎，所以咧佢呢個真係有保證咯。我租俾你都得，係咪？租俾人啊都可以 OK 嘅。咁都得啦。都可以賣嘅。咁啊呢個下跌嗰個總價咧先至150萬。平平正嘅，帶埋裝修。呢個上跌咧，大家都睇咗啦，個空間非常之闊綽嘅。產權面積咧係170方，4房3衛，都係2廳，仲贈送嗰個天台啊，
差唔多兩邊加埋起身都有780個方嘅，好大下嘅。咁啊咧，佢總價咧都係215萬嘅，帶埋裝修，首期咧先至32萬就 OK 啦。月供咧先至7600幾就可以上車啦。幾 OK 喎，帶埋裝修，有咁大嘅空間，同別墅差唔多啦喎。前後花園有正中車位，所以咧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可以加我哋微信啊，或者係 WhatsApp 啊，都可以聯絡我哋攞嗰個詳細嘅嗰啲資料咯。我哋將嗰啲資料可以通過微信發俾你哋睇。咁啊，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想過嚟睇樓都可以預約我哋嘅。我哋公司咧有專車免費接送，仲包埋工作餐咯。係。咁啊呢邊睇樓，主要喺呢邊。如果朋友過嚟睇樓，仲有咩優惠咧？有㗎，喺呢度咧，如果買呢啲新房啦，嗬，我哋有2萬到25000嘅即係現金獎啦，即係可以買家私家電啦，即係包括裝修啦，都係真係好人性化喎。係啦，佢呢度咧，即係啱啱你講嘅下跌下跌咧就25萬嘅裝修啦，係咪？即係你開發商啦嚇，即係你唔夠嘅，你覺得仲要後裝嘅，咁你就自己加碼啦。係咪？跟住咧，你上面咧，佢就係咪35萬嘅係咪？係啊，如果你35萬嚇，你覺得呢個裝修得夠嘅話咧，係唔夠，咁你就自己加碼就係咁樣嚇。咁又係，因為裝修咧呢啲。每個人嘅要求都唔一樣嘛，有啲人中意簡裝，有啲人中意精裝，有啲人又要求要豪華裝修，係啦，所以咧呢度咧可以根據你自己嘅要求咯，風景遊人，係啦，自己喺呢度咧嗰啲配套都幾好嚇，呢邊行出去咧後邊咧就係嗰個奧爾瑪噶啦，就出邊咧後邊嗰條洗馬路咧出去嗰個安慰大道就係約爾瑪商場啦，係啊，係，仲有咧周圍啲醫院啦，呢邊四康醫院都好方便下嘅，好近啊！就馬路嗰度洗馬路出去咧，幾百米就到啦。大型嘅醫院咧，三甲醫院咧就要去到嗰個石華大道嗰個龍海龍海2路嗰個惠雅醫院，中山大學醫院嚟㗎。佢哋三甲醫院可以用深圳嘅社保，好。咁係咯，即係仲有咧，即係呢度咧。就係即係呢度食海鮮好近啦！呢度你喺邊？仲有個濱海公園。係啦。呢度去濱海公園咧，行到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就呢邊嗰個路行出去，大概咧500米就到啦。同埋呢度配套咧，同埋交通啦，嗬，即係呢度即係呢度佢即係從香港坐車過嚟啦，即係好似喺呢邊咧有一個總站，汽車總站嘅，係咪？汽車總站咧，即係從羅湖直接到呢度啦，即係今次一落車就可以坐公交車直達呢度噶啦。仲有咧，我哋呢個物業咧，佢係有特殊嘅服務嘅，就呢個佢有呢個社區巴士服務咯，就喺深圳啊、羅湖啊、福田啊，即係發展商自己嘅一個社區巴士服務咯，專門為呢啲過嚟睇樓啊，或者係呢度呢啲屋主啊服務嘅。咁啊，佢呢個社區嘅嗰啲巴士服務咧，可以到深圳、羅湖、福田，嗰啲口岸啊，大劇院啊，同埋紅嶺地鐵站啊，仲有黃貝嶺啊、羅湖體育館啊、蓮塘口岸啊，就好多地點咧都有。係啊，仲有貴寶路嗰度公交車啦。呢度真係好方便噶嚇，即係第時如果大家唔知道點搭車過嚟咧，隨時可以追蹤我哋嚇，即係我哋上邊咧有我哋即係沃爾瑪啦，即係 WeChat 啦，同埋嗰個 WhatsApp 啦，即係可以隨時加我哋過嚟諮詢我哋嚇，我哋呢一集就係咁樣好嗎？我哋下一集見，好，拜拜，拜拜。